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漫活時光3.3，我係自保重拍中心陳姑娘，我係嚟自宏華護理安老院嘅黎姑娘。黎姑娘啊，見到你咧，又知道我哋今日咧有一啲精神健康嘅內容咧，同大家一齊分享㗎喎。今日嘅主題係啲乜嘢啊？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講壓力情緒與舒緩。咁咧，隨着老人嘅年紀咧，隨不斷嘅增長啦，佢哋都會面對咧好多唔同嘅挑戰嘅。咁呢一啲挑戰都會造成咗好多壓力㗎喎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日就會以個案啦，就同大家一齊講下點樣日常嘅老友記面對唔同嘅壓力係啲咩啦。咁同埋一啲舒緩嘅方法，咁咧保持翻老友記嘅身心健康。明白啦。唔知道咧，大家對於壓力同情緒嘅認識又有幾多呢？不如我哋就先睇下我哋早前進行嘅街頭訪問，大家一齊去認識下啦。去片。根據香港衛生署嘅統計，長者最常見嘅壓力來源係啲乜嘢啊？健康問題，健康問題係健康問題啊！你覺得咧，香港衛生署嘅數據嚟講咧，長者最常見嘅壓力來源係啲乜嘢嘢啊？都係健康嘅問題，多數係啦，係。不過你覺得咧長者嘅壓力同埋焦慮症有咩分別啊？兩者相同。焦慮嘅時間會長啲嘅，成日唔開心。咁你覺得長期嘅壓力咧，導致身體邊啲疾病嘅風險會增加呢？令到個心好跳啊！其實咧，咁令到啲血壓時高時低啦，最主要就係呢個問題啊！我覺得高血壓高血壓方面啦嚇，因為我暫時咧仲未有嘅，但係即係時高時低，我好擔心。好啊。波啊，你覺得咧邊一項嘅活動咧證實咗有效去舒緩長者嘅焦慮㗎？每日步行30分鐘啊！慢步行啦，同埋坐低啦，就去參加下活動啊，出嚟做下運動啊，跑步啊，同啲朋友飲下茶，social下咯。波波啊，我想問下咧，香港焦慮症嘅患者當中，你覺得男女比例係點㗎1比1啊，2比1，男嘅多啲。我覺得係女多過男，係2比1。1比2啊。應該3比1。3比1。邊個3啊？你覺得？女性3，男性1。都係女人多啲啦，男嘅思想都單純啲，乜都唔理。都係女人就擔心多啲啦，呢個問題。我覺得係1比2。呢半年咧，令你覺得最大壓力係啲乜嘢啊？睇住我先啦。因為退休嘅生活同以前唔同，又係周身痛唔知喎。長期病患啦，身體機能退化。身體退化，亦都冇啦，膝頭痛。都係長期疾病。好多謝你先。都係擔心嗰啲疾病問題係。都係身體方面嚇，因為長期病患啦嚇，咁係越嚟越擔心咯。身體又逐漸退化啦，所以即係影響到自己個身心都好疲倦啊，都係啦係。都唔知道幾時可以走啦，好多嘢身邊啦，身邊嗰啲人啦，逐個走啦，影響自己個心情係好大咯，我覺得。呢個係困難咯，冇錢咯，壓力住咗咯。唔夠錢用喎。冇錢咯。原來大家都面對緊唔同嘅壓力，不如我哋今日咧就用3個唔同嘅情景，同大家一齊探討下長者常見嘅壓力來源，順便考下大家，睇下大家分唔分辨到出嚟啦。不如我哋而家就一齊去片。
芳姨，好耐冇見啦！一見到你咧，就諗翻起我哋一齊喺中心煲湯嗰啲嘅好日子啦。你最近有冇時間翻中心一齊煲湯啊？唉，阿紅走咗之後，我都冇好少翻落去中心啦。唔怪之得啦，我哋成班義工啊都好掛住你，同埋你哋一齊同我哋一齊煲嗰啲愛心靚湯啊！咁如果一個月一次翻嚟我哋中心度一齊煲靚湯，你得唔得啊？唉，我近咗心情真係好唔好啊！我驚教人煲落錯晒料喎。明白啊！如果你繼續咧唔開心咧，你可以先去中心揾社工傾傾，千祈唔好自己一個人撐啊！咁又係嘅，我都會諗啊。如果有需要，可以致電長者中心求助。我哋聽日咧10點鐘咧喺中心有一個義工小組啊，咁就係關於整堂煲糖水啊，或者係煲靚湯啊嗰啲嘅預備嘅。咁咧你有冇時間即係翻嚟同我哋一齊啊？因為咧社工都好想你一齊參與啊。阿紅咧從前咧都同我一齊參加義工小組嘅。我估佢都希望我繼續煲啲靚湯啊，同啲老友記飲嘅，所以咧我都決定繼續煲啲靚湯俾街工飲。好啊，咁我哋聽日10點鐘喺樓下接你一齊翻中心啊！唉，我好開心啊，將以前啲唔開心嘅嘢都拋開晒佢啦，都係時候見下啲老友記一齊煲靚湯啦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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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我哋一齊翻屋企啦。如果你發現身邊嘅朋友有呢啲嘅症狀，就可以建議佢哋去打去中心求助，或者參加中心活動。哎呦！日日都要食藥，食咗又點啊？食咗就覺得痛，唉，真係嬲喎，真係日日都要對住啲藥，你話幾唔開心？阿媽，真係唔想食啊！做咩唔食藥啊？做咩唔食藥啊？食住我隻腳都痛，食嚟做乜咧？唉，阿媽食咗啲藥咧都可以舒緩啲痛噶嘛，咁我哋咪可以落街做下運動咯，咁樣就會越嚟越好噶啦。我就覺得好唔中意食啊，好嬲啊，唔想食啊，係啊，日日都要我食藥。喂，但係阿媽媽，你都知啦，阿孫仔好掛住你㗎。若果咧你食咗藥冇咁痛啦，同埋咧我哋社區資源咧有好多啲復康運動咧可以幫到你㗎喎。係喎，咁我哋一齊去下好冇啊？諗起啲孫都好喎，聽你講又食啦。係咯，咁我哋啦，不如聽日咧，我陪你去咧我哋嘅社區中心啊，同埋啲復康運動，去同埋順便我哋去個街市買你中意食嘅蘿蔔糕啊！唔係食蘿蔔糕，心目中要食乳鴿啊！我都記錯咗，我哋聽日揾埋阿孫嚟陪你一齊食乳鴿，好冇啊？仲要飲埋啤酒㗎噃！哦，好啊好啊，我哋不如嚟而家幫你咧，嗱執咗啲藥落去啦，咁咧就可以咧等你知道邊一個人食咗咯。係咯，咁啊都，唉，都冇喎，記住啦，冇咁嬲咯。係咯，咁食即係有呢個 party 咁樣。食完藥有得去街啊，食埋係啊，所以就記得要食藥咯。係咯，係咯，好啦，乖啦，食。社會福利署為經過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評估，適合接受社區照顧或者院舍照顧嘅體育長者咧，提供照顧同支援服務。詳情咧可以參閱以下嘅 QR code。阿明食早餐啊，我做家務啦嚇。哦。你做乜嘢啊？又整住晒啲嘢，我都周身唔得閒啦。
你小心啫嘛，整到件衫污糟邋遢。對唔住，我知你好辛苦。我依家就嚟做到死啦，你小心啲啦。小美啊，我嚟見你呢排好似唔開心啫，咩事啊？唉，你唔知啊，我阿小明咧近來好似個小朋友咁樣啊，一定要我貼身照顧佢，但係我又屋企好多嘢做，我好辛苦啊，壓力好大。我仲記得咧，我以前咧照顧我爸爸嗰陣時咧，都好辛苦噶。後尾揾到個社工幫手，咁我而家就好開心啲噶啦。我又諗下呢啲係自己嘅嘢嚟噶嘛，我又唔想麻煩人，但係我依家真係好似好辛苦做。你有需要嗰陣時咪揾社工咯，好啊，佢就會幫到你噶。好啊，等我諗下。好，等我諗下先。唉，我睇見啲藥我都唔知點算，我依家真係好煩咯。頭先阿華嚟探我話揾啲社工幫手，咁我依家想打個電話去揾啲社工。喂，請問呢度係咪中心啊？我想揾啲社工幫我手。揾人幫手咧係好勇敢嘅第一步嚟㗎，多謝你咧願意同我分享你嘅感受，令到我咧更加明白你嘅需要啊！不如咧我哋一齊試下揾一啲方法去解決啦。小美啊，你近來好咗好多，好咗好多喎。係啊，你上次嚟咧，我聽你話去咗中心揾啲姑娘，俾咗好多支援我，同埋咧即係解釋咗好多嘢俾我聽，同埋啲老友記咧分享咗好多困難啊，同埋嘢。咁我依家咧心情咧就開心咗好多，多咗啲會員啊，同埋去中心姑娘解釋俾我，我就依家開心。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！呢啲係社工會幫我哋㗎，知唔知啊？好啊，咁第日同你一齊開心啲返中心玩嘢啦。好，多謝你。推行照顧者支援服務嘅女青單位咧就有3間，分別喺上水、青衣同西灣河。常見嘅壓力來源嚟自有好多唔同嘅因素，包括經濟狀況嘅改變、身體機能嘅退化、退休生活嘅轉化、照顧子孫等等唔同。喺3個劇情當中，大家都發現到主角壓力來源分別嚟自親友嘅離世、長期疾病同埋照顧環境嘅配合。成日聽人講咧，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即係壓力同埋情緒都係好普遍㗎啦。咁究竟我哋要點樣先可以辨識到我哋有壓力啊？咁我哋其實可以從身體啦或者情緒方面咧可以顯現出嚟嘅。咁我哋不如一齊睇下。常見嘅壓力症狀咧，主要分明2個方面。喺身體方面就會失眠、發噩夢、冇胃口啦，甚至小便頻密、腰酸骨痛。咁喺情緒同埋精神方面，主要就焦慮、恐懼、有抑鬱、注意力嘅唔集中，甚至成日都好似唔記得咗嘢咁。唉，點算啊，黎姑娘？啱啱睇完你講嘅症狀之後，原來我都中咗幾個啊，好驚啊！哦，原來係咁啫，唔使擔心。我呢個手上有個減壓服錦囊啊，等我同你一齊睇下好唔好啊？好啊，睇下先。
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You can't turn the tide.